佢冇答覆我問題。問題係你特別係港鐵咧，我希望你能夠可以清楚係答我問題。嗱，剛才副局咧亦都進一步講，就係如果需要政府負擔咧，要好有合理嘅解釋。呢條數都未傾掂，咁所以港鐵咧，其實你係咪要負擔？係咪由你負擔？嗱，而家政府唔肯負擔，我睇嚟就係。咁你又話乘客唔使負擔，咁係咪你去負擔咧？你講清楚呢樣嘢。第二樣嘢咧，我唔係要求你公眾匯報收咗幾多錢，我已經知啦，收咗幾多錢。我係問緊你，佢會立即係唔應該收而家沿線嗰1毫子啦。個原因你已經係承認咗喺東鐵你有一個責任要去做啦嘛，唔需要乘客負擔啊嘛。點解你要喺地鐵沿線仲要收取呢1毫子咧？你要去答呢個問題。我哋喺原有地鐵起嘅月台幕門咧，當時嘅同大家嘅報告咧就係話當時嘅成本咧係當時講當時啊，金博士係明白。你會唔會停止收取，同埋錢從何來？清楚交代。劉議員，你俾阿金博士答。佢講翻歷史啊嘛。就俾佢講完歷史再答你問題啦，好唔好？唔該。係因為了解歷史咧，就可以知道點解我哋而家喺呢一個嘅情況。第一咧就係當時我哋同大家報告嘅咧就係話港鐵公司咧係呢個建造月台幕門嘅費用，我哋出一半，咁亦都咧係乘客出一半，咁就係收嗰1毫子。咁而家我哋當然咧就係先支出啦嚇，即係乘客未俾嗰一半之前咧，我哋係先支出，而家就建成晒啲幕門啦。咁建成咗之後咧，咁但係未收夠嗰一半咧，咁於是我哋就係根據原先嘅安排咧，係準備收夠一半嘅。咁呢個就係安排，亦都係我問題會唔會停止？當時嘅安排咧係市民咧係負責一半，而港鐵咧亦都已經出咗一半，而我哋咧係預先將整份嘅錢咧已經出咗嚟起咗呢個幕門。咁起完之後咧，咁我哋係相信咧，市民係願意仍然繼續負擔佢哋嗰一半嘅。